咧就係咧呢個咁樣嘅總之我哋介紹嘅咧就係手機版0.14.0嘅籃球機。咁呢個籃球機咧一定要係手機版同埋0.14.0做嘅，因為咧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其他咧都係冇咁好啦。咁樣咧，因為如果你喺電腦版做嘅話咧，人哋就會覺得你撳歐㗎。但係喺手機版做咧，就一啲都唔夠你歐，因為咧手機版咧係先可以最新版本同埋好難先做到籃球機，所以咧呢次咧係特別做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靠經驗屏嚟到籃球。咁啲經驗咧，即係綠色呢啲綠色同黃色黐埋一齊嘅呢啲，一掂到嗰啲一掂到嗰度一掂到嗰個線咧就會着燈。咁樣咧第一條線就着左右左同埋中嗰個燈，第二條線就係右同埋中嗰個燈，第三條線先係三個着晒。咁點樣做咧？就咁樣做嘅，你跟住啲路線擺就得㗎啦。你可以咁樣定喺度，就係咁嘅。咁咧其實我唔係好詳細咁樣講嘅啫。咁咧大約講下啲電腦係點㗎啦。電腦咧就係呢個位就係咁嘅，就係咁樣呢個位。我睇下電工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。係啦，係咁高啦。之後咁樣圍住佢啦，一定要6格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唔啱嘅咯喎。之後咧，即係你啲電腦可以亂咁駁㗎。只要你亂咁駁咧，駁到你自己覺得好。總之啲電腦一定要駁係咁樣駁啦。最尾嗰條第3條咧就係駁中間嗰個呢個度。之後咧第2條就係駁喺呢個度，第3條咧唔係第1條咧就係駁喺呢個度，呢個度。之後咧你就可以做到㗎啦。之後喺隔邊加啲掣，之後用啲紅石連住呢個頭仔，之後入邊投擲器裏邊放啲經驗屏啦，就得㗎啦。因為咧投擲器裏邊咧多數咧都冇咁多經驗屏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你會覺得好似好少咁樣，因為你唔會不斷咁放落去㗎嘛，你放得好辛苦嗰啲經驗屏，所以咧你就會覺得算啦，冇放咁多。咁我就放咗呢度128粒嘅，每個都係，所以咧我就咁樣啦。之後呢個位置咧係點樣做咧？就係呢度三格搭起嚟嘅3乘5嘅，之後呢度就係4乘5嘅。咁呢個格咧就係空落去嘅。之後呢度放第一排，呢度放啲水，呢排放啲水，之後就可以得㗎啦。之後呢度放個玻璃，之後隔離放個掣，個掣後邊就連住啲紅石先連住一個。之後呢個籃球架你想點樣做就點樣做。好啦，我嘅分享就係到呢度啦。好啦，拜拜。